突破青年村個門口咧，其實就有呢一個聖經嘅經文，就係叫做城造在山上是不能被隱藏的咁樣嘅。咁我係俾呢一句説話去觸動我去諗呢一個構圖，因為我想將突破青年村咧就畫喺一座山上面。教堂前面咧有兩個青年人喺度傾偈咧，就坐咗喺石壆嗰個位嘅，應該係咁就係講緊一個好日常地，我會見到喺突破呢個草地隔離嘅一個情景。即係我住嗰間房，其實係我覺得好代表到突破青年村嘅另一個面貌，就係嗰個室內空間有一份嘅舒適感，有一份返屋企嗰種嘅感覺。係傍晚嗰張畫，因為其實嗰幅畫咧就係我喺我個住嗰間房個窗望出去吐露港嘅一個角度。喺入夜之前嗰一刻咧，有一嚿好橙黃色嘅雲咧，就啱啱飄咗過嚟。會 name 呢一個位置做千里目咧，一定係有一啲幽默，因為隔離就有條樓梯行上去，想行上去上一層咁樣。咁我覺得應該係呼應嗰首詩，佢先至會咁樣去命名嘅。《夕陽之約》嗰幅畫咧，其實係一個我同青年人一齊去寫生嘅位置嚟嘅。咁係回憶返當時嗰個寫生嘅過程咧，其實我哋望住一個好靚嘅夕陽。跟住接住落就係嗰個青鳥軒嘅早晨啦。其實嗰個就係一個每日我起身打開道房門咧，就會望到嘅角度嚟嘅。就係喺嗰個環境嗰度咧，你會見到一啲清潔嘅工友，咁佢哋即係 prepare 成個青年村一日嘅開始。呢個係咪專登嘅一個安排嚟嘅？即係點解個水管會有一個咁完整嘅十字架咧？咁樣咁原來又唔係嘅喎，即係原來當時係一個巧合嘅一個建築嚟。而最長嘅嗰幅景咧，就係呢一個吐露港啦。吐露港係一個好遼闊嘅海，嚟緊嘅嗰個填海工程，其實對我嚟講，成日都會有一種好可惜嘅感覺嘅，即係將一個景觀收窄咗，又少咗好多可以發吽哣嘅時間。樽頸位同創作係一個互補嘅關係嚟嘅，一個創作人一生咧都會面對樽頸位。而你揾到呢一個樽頸位嘅問題，就會帶嚟突破嘅一刻啦。